但係我係話 Willie 好少影評，今日講下咧尋他，英文名咧叫做 Good October Mummy。咁開頭咧我睇嘅時候咧，我又有兩個誤會啊，因為佢全片係用粵語咧，我就認為合拍片。咁其實唔係合拍片嚟嘅，係國內電影。咁係一個新晉導演啊，叫做陳士忠。咁啊，即係睇翻網上嘅報導咧，即係點解要用廣東話咧？原來廣東話都係佢熟悉嘅語言。我相信佢都係一個廣東話嘅文化成長，所以佢拍套戲嘅時候咧，都堅持咧演員啦都用廣東話。咁喺裏邊咧都勾起好多童年回憶嘅。咁所以咧有個澄清就唔係合拍片，係國內電影嚟嘅。咁網上資料都話咧，其實2021年拍好咗㗎啦。相傳2023年咧，其實就已經有首映嘅。咁但係咧有啲嘅亂子啊，好似話突然間上映嘅時候咧，即日就已經係下架，即係到咗今時今日咧，先至可以就重新上映啦。咁當中嗰個原因咧就不明所以嘅，但係當然就更加耐人尋味啦嚇。咁我哋而家可以試下從一個影評啊，或者係電影裏邊咧，就係一窺究竟嘅。咁我自己今日入場嘅時候咧，咁我喺新光戲院啊，即係黃埔轉手俾咗新光之後第一次去啦。咁我自己覺得咧，無論嗰個戲院同埋電影咧，都比我想象中好嘅。我自己個人覺得有一個幾唔錯嘅混合體，即係佢一個小品劇情故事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佢混合咗似咩咧？秋菊打官司啦，鞏俐咁樣樣啦，即係抱打不平。咁啊，即係反封建制度啊等等。咁同時咧，佢又混合咗啦，有一幕或者幾幕啦，佢都混合咗一啲恐怖懸疑嘅，嗰個感覺都幾好，個氣氛唔錯。然後就係所羅門王咁樣啦，而你熟悉個故事咧，就係點樣證明所羅門王咧係天之驕人咧？就係有一日有兩個媽咪咧帶住個 BB 去佢面前，咁啊兩個都話個 BB 咧係佢嘅，咁大家爭住做阿媽，咁究竟點樣分咧？咁啊所羅門王嘅故事，咁以前小學嘅時候已經睇過啦。因為好多唔同種種嘅混合，我覺得咦炒埋一碟又炒得幾好。即係劇本嚟講咧，我自己覺得都寫得有心思嘅。劇本我可以俾到8分，甚至可能再高分少少都冇問題。咁但係整體嚟講咧，我自己覺得都值得入場。咁可以係7至8分之間啦，你當7.5啦。咁一向咧就係先讚後彈嘅。咁但係既然直接啲時間所限咧，今日彈少少先，因為始終可能係你國內電影啊。咁就始終都係嗰啲題目㗎啦。咁頭先我講咗次啊，秋菊打官司，主要原因就係咧你要反封建思想啦。封建思想係咩咧？就係可能男主內女主外，咁佢梗係反對呢樣嘢啦。即係透過舒淇嘅演出咧，就好睇到係一個鄉村裏邊嘅女強人咁樣樣啦，即係勢不得頭。咁有啲影評都會覺得咧，佢好似係一個都市嘅女性，不過活喺農村裏邊。但係我只覺得當中佢嘅演出咧都係自然嘅。亦都細膩，有戲俾到大家嘅。除咗男主外女主內之外啦，咁就係生仔嗰方面就係重男輕女等等啦。咁喺個電影裏邊咧，佢都有帶出。但問題就係來去都係咁樣咯，即係題材上你冇可能有突破㗎啦。我自己覺得係寫盡咗㗎嚇。另一個小彈就係咧，電影初段咧有2場落雨景咁樣樣啦。咁啊，好明顯嘅背景就係陽光普照嘅，咁但係你就好明顯係灑花灑咁樣，咁啊爭啲。咁但係一對比之後咧，即係有個大暴雨嗰個係非常好嘅，我又唔係好清楚嗰幕點拍，真係要大暴雨先拍到，你就算用濾鏡都唔得嘅。咁我覺得嗰幕唔錯，有呢個前後對比幾好。只不過一開頭嘅時候覺得，咦，即係太似淋花灑咁啫。第3個彈咧，我自己覺得本身咧戲裏邊有一個好緊要嘅關頭咧，好表達到咧工會嘅重要性啊！因為你講緊一個種蔗嘅農村裏邊咧，咁佢哋蔗嘅價格咧就被壓價嘅時都咁佢當中有提到嘅，時都買家決定嗰個價錢。咁點解買家決定價錢嘅咧？乜唔係市場決定嘅咩？個市場係邊個咧？咁佢都有探討呢樣嘢嘅，但係就輕輕一掂咯。佢唔夠膽咧，再進一步係講到其實工會重要性，你都唔夠膽講建立工會啦，冇呢回事噶嘛因為工會先至可以完全保護到咧嗰啲農民嘅權益啦，佢哋一齊團結一致，先至可以對抗咧呢啲嘅無理嘅壓價咯咁但係呢個位咧好明顯係輕輕大過咗，我覺得就非常可惜啦。會唔會呢啲位咧成為佢當日突然間係終止公映嘅原因咧？就不得而知啦。甚至有人都猜度咧，會唔會係廣東話啊唔合乎嗰個嘅大趨勢啊等等，真係唔知啦。但係有見及此咧，就進入咧就係讚嘅地方啦。
就係一個陳士忠嘅導演咧，佢係堅持用粵語咧，就係用粵語原音嘅。我開頭都諗緊配音我配得幾好喎，咁舒淇把聲我認到啊。咁但係阿白客嗰啲我真係唔知佢識唔識廣東話噶嘛。咁又睇翻依家報道嚟講咧，其實所有人咧都真係用廣東話原音。咦，咁我覺得又黑喎，又難得，即係就算係一個國內電影，有幾可國內電影係用廣東話㗎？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因為我睇得少啦。咁但係而家難得有一套用粵語嘅時候咧，咁啊真係好好保育下啦，咁都要支持下嘅嚇。同埋佢當中有啲題材咧，可能多少有啲敏感嘅，可能報道都話敏感嘅，即係話女兒唔見咗咁計，咁嘅時候咧，可能有半敏感題材。咁我唔講咁多，費事劇透。嗰個興趣嘅時候咧，好鼓勵你入場啦，支持下啲電影工業啦，支持下戲院啦。咁另一個讚就頭先都講咗嘅，個狂風暴雨嗰幕啊，甚至可能係當打颱風咁樣咧，我覺得好唔錯嘅嚇。只不過可能就係點解個茅屋叫起喺水邊咧？我覺得呢個可能有少少扣分。即係凡係起喺水邊嘅時候，你多少估到有問題嘅嚇。我哋就算啦，唔講咁多住。咁第三樣值得讚就係頭先我講咗啦，溝埋咧炒埋一碟咧，溝得幾好，炒得幾好食嘅。咁佢當中仲有啲笑料咧，我自己個人認為咧，有2至3個位我真係爆笑咗出嚟，可能我特別感觸啦。咁我就對比唔到其他人，因為今日我自己包咗場嘅，係啊 lunch 12點鐘，我話鬼有人睇咩？我可能諗住有幾個老友記陪我，都冇，得我一個包咗場。咁但係嗰幾個位我真係可以放懷開懷大笑啦，幾得意嘅，即係可能阿舒淇頂下老豆嘴呢啲咧係有共鳴嘅嚇，係頂得真係頂心慘咁樣，嗰位幾好。又或者有時阿白客咧，即係飾演阿舒淇老公啊嘛，咁有時即係兩公婆有啲鬧交嘅嘢啦，都寫實嘅。即係個劇本呢啲位咧，導演係經歷過咯，有心思啦，咁所以寫落去嘅時候咧，都令到我哋有共鳴，所以啲位係唔錯嘅。第4樣值得讚咧，就係呢個造型咧係非常神似嘅。咁有啲影評都有講噶啦，即係舒淇咧，淨係素顏上陣嘅。咁同埋佢演村姑真係好似咪個種蔗嘅農民，好似。同埋我見明顯真係曬傷咗，唔係化妝，真係曬傷。你咁曬法，梗係曬傷啦。咁成個村姑咯。又有冇晒嗰啲花容美貌冇噶啦，白客又係不嬲好靚仔噶嘛。咁我喺嗰個嘅年會不能停嘅時候咧，開始留意佢，哇咁有型咁靚仔嘅。咁但係依家咧，即係同一個阿叔一樣咯。咁呢啲真係為藝術而犧牲嘅喎，犀利。咁啊，舒淇喺戲裏面咧叫陳鳳娣，咁啊白客咧飾演佢老公，我叫金耀祖啊。又仲有劍柳啦，又係久違嘅劍柳啦，亦都有阮長仁啦。袁和平嘅細佬啦，咁其實都有好多香港嘅演員咧，我自己覺得都係值得入場支持嘅理由嚟嘅。即係有啲影評都會覺得咧，即係個故事會唔會就係純粹一個都市女人就活喺個農村裏邊咋？咁你咪有好強嘅矛盾咯。咁我自己就覺得佢喺呢個過程裏邊，佢背景似係90年代可能經濟起飛咁樣樣，所以有時嗰個男女平等啊，或者女性要抬頭咧，我覺得又唔係話咁出奇嘅。所以喺個過程裏邊咧，舒淇咧即係遭遇巨變也好啦，或者一個難關都好，以至到佢頂唔住頸睇唔順眼一啲嘢，我覺得又合理嘅喎。我自己個人認為咧，最大一個欣賞嘅地方咧，讚賞位就係除咗佢哋嘅演技之外咧，即係劇本編寫啊，佢每個角色同場出現嘅時候咧，嗰種張力咧已經係好吸引啦。即係呢個就係電影好睇嘅地方咯。即係頭先我講咗所羅門兩個女人爭 BB 呢啲咁樣嘅過程啦，又或者兩對夫妻嚟講，一對有錢，一對窮嘅，咁你拍埋一齊嘅時候，邊個有牙力你自己估到啦嚇。甚至舒淇都話：我唔想同你個老闆講嘢。我呢個表達得好好，因為好多時候咧，即係你知㗎啦你兩夫妻總有啲嘢閂埋門先講㗎。咁佢閂埋門嗰啲説話，我覺得真係好有味道。所以佢哋同場嘅時候，一齊對話啦，或者兩對夫妻唔使講嘢嘅，咁我坐埋一齊嘅時候咧，總係有啲不其然嘅張力即係文字之外嘅張力咧，即係畫面上已經充滿張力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電影就係最精彩嘅地方嚟嘅喺個角度。題材我自己覺得有寫盡咗嘅，咁但係演員嘅演技啦，同埋佢當中嘅積極嘅發揮啦，同埋佢當其時嘅畫面量上面嘅對立嗰種張力咧，我覺得呢啲位好睇喎，係好睇啊！即係有時男人講嘢，女人唔好出聲，女人行開啲
咁啊舒淇梗係唔聽啦，行啦，呢啲位幾好，唔錯唔錯啊，張力十足啊！做嗰個嘅老闆啦嚇，我覺得佢又係啲財大氣疏嘅人嚟，所以我覺得佢嘅演繹都係唔錯㗎。即係窮人喺大戶人家，即係白客飾演嘅窮爸爸嚇，喺一個富爸爸嘅面前嚇，咁點樣有啲咩議價嘅能力咧？話仲有男人嘅尊嚴咧，呢方面都好睇嘅。仲有啲嘅反轉位咧，可能少少反轉時咧，啊，我覺得都有心思嘅嚇，佢都唔單止一個嘅。但係如果反轉位唔係為扭橋而扭橋，我覺得啊唔錯。咁當然我而家唔可以劇透噶嘛，咁我鼓勵入場睇，呢個值得入場嘅理由之一嚟嘅。如果你歡迎食嘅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